Hello，大家好，拋喺度，今日嚟介紹呢一個咧，嘅港鐵1:76嘅丹尼士三叉戟10.6米啊，冇錯，喺呢個荃灣坑嗰間80M 買嘅，係啊，嗰個80M 巴士專門店嗰度買嘅啦，冇錯，喺呢個之後咧喺邊度啊？喺度。喺呢個買呢個嘢之後咧，個呢個店員咧送埋呢一個俾我。呢一個係係咩嚟咧？係一個年日2026年嘅年月咯，即係呢個 poster 嗰啲啦，冇錯。我呢個就唔方便咧打開佢嚟睇下，因為呢個都幾長下嘅。係翻正題先，係啊！依架呢就係1:76嘅丹尼士三叉戟啦，10.6米嚟嘅，仲係港鐵嘅接駁巴士添。可以見到佢咁嘅，冇錯。後面之後就係嗰啲簡單介紹啦。冇錯，係呢個叫做呢個丹尼士三叉戟10.6米啦。喺呢個港鐵巴士，喺呢個有個簡單資訊嘅，唔係資訊，係叫類似歷史嗰啲啊。喺港鐵巴士前身係呢個九鐵巴士嚟嘅，喺呢個於1987年開始喺呢個東鐵線後移供呢個服務嘅。跟住呢個鐵路網絡嘅發展呢，現時呢個北哈港鐵巴士已提供空服接駁服務，會使鐵線或輕鐵嘅乘客使用路線服務嘅八達通，係呢個使用路線服務嘅乘客可以透過八達通享用呢個免費轉乘港鐵巴士嘅優惠。係咯，就係咁樣嘅，係得簡單嘅資訊同埋歷史咯。冇錯，係咧英文呢個係叫做Tennessee Trident 10.6米咯。冇錯，呢個之後就係有個真相啦，同埋呢啲花喺呢個裡面嗰啲設計嚟咧，加司機位啊，啲座位嗰啲花紋嗰啲咯。我哋而家可以睇下。哇，好難開嘅，sorry。咁就可以開得㗎啦。冇錯啦，呢個睇一睇過呢個證書。我哋係睇起主要係睇呢一個。係呢架車呢盒1:76嘅模型係限量生產1250部嘅啫。呢個係第1182啦，182部嘅，喺第1182部。係啊，呢一個係咁樣個證書，原本係有個膠套嘅，睇得冇錯。不過係頭先係拆咗出嚟睇下，同埋由於時間關係，所以我已經很早拆咗螺絲啦。個螺絲係咁樣嘅咯，同之前嗰個200MC facelift 同埋嗰個開篷巴士係一樣嘅設計啦。基本上1:76嘅巴士都係咁嘅啦，冇錯。
我哋咧開一開先，呢一個可以撕開嘅，就係咁噶啦。後面咧就係乜嘢嘅，一寫咗年份添啊咧。佢係咧2011年出產噶啦。一陣咧好難對焦。哇！一對要對到焦啊！係喺2011年出產噶啦，係咧港鐵出嘅，港鐵就80M 出噶啦。我哋咧咁樣開，因為呢個以防呢個係驚係呢個線氣手係呢個整爛咗個倒後鏡啊，或者係呢啲乜嘢咧，咁會心痛噶嘛。哇！係呢個見到咧嗰啲積咧，尤其是呢度嗰啲積，證明咗係呢一架嘢擺咗好耐啊，唔係擺咗好耐，係呢個出咗好耐啊。但嗰個 sales 係講話咧係呢個唔會以呢個賣二手係原封不動咁樣開噶，原封不動咁樣賣噶咯，即係冇改座裝嗰啲嘢。哇！嚇死我，以為有老鼠聲，係呢個啲車胎嘅聲。係啊，實碌得順啲啦，都順嘅，但係咧呢個好似有少少唔係幾順嘅。邊度唔順啊？前碌順啊，呢個中間碌都順啊，應該就係後碌唔順。OK，係得咁樣，應該係呢個後碌嘅唔順啦。好彩呢個 K76係呢個去天水圍西鐵站，係因為當時呢個仲未呢個西鐵同馬鐵未合併條畫線呢，最後都叫翻做西鐵站啦。車隊編號係呢個車隊編號係呢個730啦，之後呢個車牌咧就係呢個 JF1475啦。哇！我夠啦咩仔？見到有呢個係呢個見到有個丹尼士嗰個廠個呢個名啦，丹尼士。之後咧就寫住滿座啦。一般係咧載滿客咧就係咧果然咧，一般載滿客咧多數都係咧咁係呢個牌嘅。哇！係呢個嗰啲呢個，哇！呢啲咧其實都已經咧冇乜再見到噶啦，嗰啲呢個水門。之後開啊，OK，睇埋另一邊啊！哇，好難轉啊！就係咁噶啦，車尾都一樣啦。係一個配色咧，嗰個顏色係呢個唔係個花紋咧係用呢第一期輕鐵翻新後嗰個花紋啦，同埋呢第4期輕鐵個花紋嘅。之後就睇下呢架客車裏面嗰個車廂內容啦，開咗閃光燈先。OK， 係呢就係呢，見到有個呢，好似係八達通個，係可以應該係呢個係提醒啲乘客呢可以用八達通支付啦，即係俾錢。之後呢係呢個有個輪椅個座位咯，同埋呢個我諗嗰次係屬於低地台係嘛？我唔知啦。
之後就係有嗰啲溫提示嗰啲啦，類似九巴嗰啲嚟嘅。之後有呢、呢個我唔知咧，呢個我唔知咩嚟啊，應該似係呢啲長者乘車優惠嗰啲啊，即係呢個可以2蚊享優惠嗰啲。藍色扶手，哇！係呢個勁有回憶啊！有呢個係講話呢個，之後又係講嗰啲呢個載客嗰啲資訊嘅，就係呢個上樓上座位係呢個51，係咪51啊？樓下座位27，樓下企位34。仲有一個係呢個嗰個車，仲有一個係一個指示牌係叫做呢只准落車咯，係啊。同埋呢一個字係呢個，等下先啊，落啲乜嘢咧？知道啊。呢一個字咧係咧，其實有兩個讀法嘅，可以咧讀可以讀呢個只起准啦，或者係其准嘅。但係呢一個係呢個係咧講話落車嘅，即係呢個用喺呢個落車門嘅，係咧，所以呢個叫呢個只准落車啦，即係淨係落車啦。之後呢一啲就係呢啲開門用嗰啲嚟嘅，淨係車就可以開啦，其他啲我諗緊違法㗎啦。之後座位咧就係呢個咁樣㗎啦，係呢個紫色凳，係咧好似啲新巴或者城巴嘅座位啦。係呢個唔知點解咧，係呢個去近咯，呢個相近咧個電話就會突然之間變黃。之後睇埋上層啦，哇！係呢個好難對調，係咁樣啊，都係一樣啦。之後上面咧上面係啲冷氣機，唔係冷氣嗰啲出風口啦，同埋嗰啲下一站嗰啲報站嗰啲廣播聲，唔係廣播器，即係嗰啲喇叭。冇潛望鏡嘅，因為我記得呢架車係有潛望鏡咯。冇錯啦，係得咁樣，就係咁啦。之後就係呢個喺某個司機位啦。個司機位咧都係一樣啦，冇分別。之後睇埋呢一度，哇！咩事？哇！係咪中？哇！打幾次？係咪中獎啊？見唔見到有啲呢個黑色嗰啲位？應該就係上色上個指紋唔係咁好啊。之後有啲係叫乘客乘客須知嗰啲咯。冇錯，係咁樣。同埋呢啲我唔知係咩嚟嘅，係咪啲黐住嗰啲窗嗰啲黐住扶手嗰啲連接位啊？定係呢嗰啲撳鐘嗰啲啊？呢個我就唔知道啦。係一個大致上就係咁樣㗎啦。同埋呢架車我呢個對我嚟講都係一個回憶嚟嘅，因為呢個以前呢都成日幾常，以前細個咧成日都搭呢一架車去天水圍嘅，
去天水圍唔知做乜㗎係。但係呢個唔係呢個坐個 K76，而係坐 K73，係咯，好似係呢個終點站係呢個天恒咯，冇錯係呢個天恒嘅恒香個恒，冇錯啊，係呢個。但係呢個我呢個而家呢個唔係幾時常搭咯，甚至乎係呢個冇再搭啊。樣點解我唔記得咗？係咯，咁樣咯。但係呢個問題係呢個後轆呢用唔到啊，唔係用唔到，好唔順啊。好啦，今集呢拍呢一個呢個港鐵血丹尼斯三叉戟嘅10.6米就嚟到呢度啦。鍾意嘅話就記得呢，subscribe呢個 channel 啦。我哋呢就下集再見啦，拜拜。